Christmas！ 大家好啊，又係 Carol 你知咁咧，今日就係聖誕節啦，祝大家聖誕快樂。咁希望舊年大家過得平平穩穩，嚟緊嘅新一年咧，應該係繼續努力琴藝大增。係啦，咁咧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大提琴嘅小技巧咧，咁就攞今個星期咧，我遇到兩個唔同級別嘅學生，咁我教琴嘅時候咧，就發現佢哋咧個問題咧係即係顯露出嚟個問題係完全唔同，但係個原因咧係幾乎係一樣，即係嗰條根係一樣，不過生咗喺唔同嘅枝上高咁樣啦。咁點解我要用呢個方法去同大家分享咧？因為我想慢慢咧透過即係我嘅大提琴教學咧，令你明白一樣好重要嘅思考方式啊！即係有陣時咧，你係咁喺一個問題度練琴咧，好多時候練嚟練去咧都會冇效。但係如果你揾到根深蒂固嗰個原因咧，去練去改咗佢咧，其實好多問題就一次過唔見晒咁樣。咁我當然想大家咧，即係拉到大提琴同埋練琴嘅過程有效同埋開心啦，見到自己嘅進步係咪啊？咁我就試下用呢兩個學生嘅一個 case 咧，同大家分享下啦。呢個聖誕節，咁樣一個學生咧，佢就比較係即係3級程度到㗎啦。咁我呢度啲大提琴技術咧，其實我都係分享俾我哋初級嘅同學，初級至8級嘅同學，咁就唔係 professional 嘅同學啦。咁如果我即係飛沙走石咁樣講，好精彩咁講咧，可能對你哋唔算好有用。咁所以咧，我希望即係踏實啲咁去拆解俾大家知啊。咁呢個大概接近3級程度嘅同學咧，佢今個星期咧，其實咧我就發現其實佢一路喺度建立緊左右手個技術嘅時候咧，我發現佢個左手咧即係練咗好耐，佢個手咧落線都唔算落得好理想嘅。咁手指落線咧，我有一集咧喺 Carol 第一季應該有講，我再揾翻張卡俾你哋啊。咁咧就係落線咧，手指落線咧應該係垂直落線係咪？咁其實佢呢段日子都係努力做緊，當然唔止一個同學做緊呢一樣嘢啦。咁如果你都係呢個問題，就多啲留意我呢一條片講嘅嘢啦。咁咧，手指落線咧，拎起放落去，拎起落去，就算做得到咧，咁佢咧拉下咧，去到即係高音線佢都還好，但係去到低音線啲手指就開始即係連個用力都錯啦。嗱，睇下你睇咩到啊？我啲手指喺呢度垂直落得好靚嘅，咁落到呢條線咧都還靚嘅，咁但係咧去到 G 線咧，嗱又向低音線發展，啲手指就咁多咗，咁去到 C 線就扁晒咁樣樣。咁佢未必咧係完全咁嘅情況下㗎，但係向住呢個方向，即係未必係4隻手指都出問題，佢可能第3隻手指就係特別明顯咁樣樣啦。咁結果咧，佢喺度拉緊呢件事咧，越拉去低音線就越論盡啦。咁我嗰日就即係特登睇佢個別拉係點樣咧，我就發現原來佢咧落線嘅時候咧，你諗下點解會頭2條線特別好啲，咁下邊啲線落線又唔同角度，咁當然就要落線角度去處理啦，係咪？咁但係點解佢落線角度去到低音線會扁啲，係咩原因咧？呢個就要諗一諗啦。咁如果學生自己練琴發現呢個問題，識得練嘅話，咁當然啲問題就會少啲啦。咁佢好努力去練，但係練去低音線都係差啲啦。咁當然咁我去觀察咧，就發現原來其實係個爭嘅問題。係啦，我哋咧喺拉呢4條線嘅時候咧，左手咧係要喐嘅，係呢個爭要喐。咁我唔知你哋啲老師有冇同你講個爭攞高啲咧？咁咩叫做攞高咧？如果你攞到個爭好高，高到個碗都屈咗咧，咁就唔好啊！即係唔好話一攞高我就係咁攞高，攞到咧係咩嘢角度為之好咧？攞到手指落線嘅角度舒服叫好啦。咁咧 AD 線咧應該係一個角度嘅個爭，因為你囊括2條線咧，呢個爭唔喐咧都好 efficient 撳得好好嘅。咁但係跟住你再移動去低音線咧，個爭要稍微高少少，嗱好少。當你喐呢咁少咧，其實你呢2隻手指就好似撳 AD 線咁啦，係啦，一模一樣噶。咁所以咧，當你拉緊琴嘅時候咧，喺你落線嘅角度，每一條線咧，你落線嘅角度咧，你係將個爭移到去咧，你啲手指都係咁樣落啫，你就唔使拉下。咦，嗰個位唔同咗喎，我要伸啲手指過去隔離遠少少去撳線，你哋明啊？嗬，咁呢個其實容易，呢個 case 容易即係理解到係咪？咁所以咧，佢就係撳下啲出力嘅問題就唔同咗，啲聲音咧
即係由垂直撳落去好清晰咧，到撳下低音線，除咗走音之外，越嚟越 sharp 啦，就係開始扁啲聲就 blur 咗啲音色，唔夠好啦，好難揾音準。咁呢個就係初班啲少少嘅同學啦。咁之後咧，咁呢個星期我仲遇到另外一個學生咧，就高班啲嘅，咁佢就準備考8級啦。嗱，大家唔好對號入座啊！啲同學問啊，你係咪講緊我？唔緊要，咁你有嗰個問題就即係可以自己改啦。咁佢咧就係拉緊快嘅嘢嘅時候咧，我就發現佢論盡啦，係啦。咁啊，佢咧就調轉嘅。佢咧，我哋嗰一堂係講快嘅嘢，咁但係咧我講下咧，我哋就去咗震音度啦。咁佢就同我講，我拉尾嗰兩隻手指震到，但係第一2隻手指就震唔到啦。點解咧？咁樣呢件事係咪好奇啊？3、4手指震到音，但1、2手指震唔到，係咩原因咧？咁我就睇佢，我又觀察佢，我發現，咦，佢第1、2手指啲咁唔舒服嘅咧個位，哦，原來咧，跟住我就靈機一觸，哦，因為我之前啱啱講完頭先嗰個學生啊嘛，咁原來我發現佢個踭個問題都係一樣，係啦，原來咧佢就焗咗自己咧個踭好高，咁咧其實佢啲手指咧係喺低音線先舒服嘅，咁佢啲手指如果擺歪嘅話咧，3、4手指直咗咧，佢震音就舒服啦，都勉強震到。但係如果咧，佢1、2手指因為實在太多啦嘛，佢個踭太高，所以佢呢度真係震唔到，佢變咗用個碗去震，係啦，我唔知佢點震啊，呢個我做唔到，呢啲佢哋先做到嘅，即係有時啲錯誤動作，老師好難扮，咁佢就好辛苦啊，震唔到第1、2手指啊，嗬，係啦，咁其實我發現咧，根本個問題就係佢個踭太高咯。係啦，如果佢踭係咁嗰個同學就係個踭 favourite 去低音線，就唔 favourite 去高音線咯。咁撳線佢都勉強撳到嘅，咁但係第一就係個快歌會有問題，第二就係佢連震音都出問題啦。咁所以咧我就叫佢你要調翻落嚟，好似頭先嘅解決方法咁，1、2線用一個角度，係啦，咁之後咧3、4線用另一個角度啦。睇唔睇到我做緊咩？係啦，咁所以咧，當佢咧喺呢個角度舒緩咗落嚟之後咧，啲手指角度落線舒服啦，咁就其實每隻手指係啦，你睇下而家其實係震到嘅。咁所以咧呢個左手手踭嘅角度咧係好重要嘅。咁當然視覺睇咧係未必睇得咁清楚，係因為係個左手手踭，應該話唔係視覺。學生練琴嘅時候，佢唔感覺到係個踭嘅問題，佢覺得係啲手指落個位唔啱。係啦，咁呢一樣嘢咧，你睇下學生應該未必睇到係手指落線。如果睇到手指落線，可能高班啲。咁話唔定咧，學生會覺得我啲聲音走音喎，咁我就去練音準啦。係啦，咁高班就係我啲手指走唔得快喎，或者我震音震唔到喎，咁去練震音啦，練手指走快啦。咁但係最後咧就發現，如果佢叻啲，就發現我啲手指扁喎，呢1、2手指唔舒服，3、4手指得喎。係啦，咁但係呢一堆咁嘅嘢咧，都唔係嗰個問題嘅核心嚟噶嘛。個問題核心，首先咧，你已經叻嘅話，你揾到你落線角度未做好，你調好佢啦。但係點解你個落線角度唔好？係個踭個位擺唔好。咁如果你揾到個踭個位去做咧，你諗下呢個落線角度要練得比較容易啦。咁頭先嗰啲問題就應該會冇噶啦，係啦，就好容易處理啦，變成。咁我哋拉琴嘅時候咧，其實係會有少少移動嘅，不過唔係4條線都喐。你記唔記得我頭先講1、2線係喺一個踭個位置就夠啦，因為佢已經囊括到2條線。咁低音線你就出多少少，千祈咧就唔好太勤力，每條線都走去喐喎。係啦，每條線喐咧太 busy 咧，我就覺得唔係咁好咯。咁啊，大家練琴嗰時，如果都有一啲問題咧，試下留意下，睇下自己個踭有冇喐啦，係咪調節得好啦？首先呢樣嘢，另外一樣嘢就係練琴嘅時候，當有問題發生咧，你咧要跟住個問題一步一步去推理咧，睇翻上一個問題係咩嘢引申呢個原因嘅，咁你練琴咧可能會有效好多嘅喎。咁我希望呢個少少 tips 可以幫到你哋啦。咁啊有咩問題咧comment 話俾我聽。咁啊大家如果練習上咧有啲咩嘢係唔知道或者去推理嘅時候甩咳嘅咧，你可以comment 話俾我聽，等我試下幫你手啦。咁啊有啲咩係技術想知道，想我同你哋分享下，你哋可以話我聽啦。咁啊中意呢條片嘅同學咧，就麻煩你哋 like and share 啦 comment 啦，咁啊 subscribe 我哋嘅 Cello Factory 頻道啦。咁我哋下個星期再傾。